好，今日帶大家嚟萬豪冰室度食午餐。今日非常之好天啊，不過好熱啊，熱到我呢一路行一路滴汗啊。希望唔使等位啦。你哋中意坐西式嗰邊啦，定係好似港式依邊啊？我本人就中意依邊啦。一齊睇下個 menu 有啲咩嘢食啦，都好多選擇喎。我都有成年冇嚟嘅，唔知啲嘢食變成點呢？而家佢個 menu 都好大圍，有西式嘢啦、港式嘢，乜都有啲啲。嗌凍嘢咁係唔使加錢噶，所以我都要嗌翻杯凍嘢飲試下先。個凍奶茶太稀啦，又少奶，我已經少冰噶啦。如果我多冰咁，你仲稀？個五香肉丁應該係自家製嘅，辣度都好辣啊，所以中意食辣嘅朋友仔應該好中意，味道唔錯，都唔孤寒噶，啲肉都好多粒。咁嘅天氣食佢真係流晒汗啊！佢跟呢個滑蛋多士，滑蛋係滑嘅，不過呢就真係幾薄嘅。你睇下我切，不起，你話啦，薄唔薄啊？如果厚翻啲會好啲咯。我面皮都冇佢咁薄啊。個沙爹牛肉都幾好味，個沙爹呢係帶花生味嗰種沙爹，鹹鹹地啦，甜翻啲會好啲。啲牛肉好滑同埋好大嚿，一啲都唔孤寒嘅。你見我夾極都夾唔到，你就知佢有幾滑啦。佢唔係鞋雜嗰啲牛肉啊，個米粉質地都唔錯，至少返屋企冇韌胃。佢依個餐係跟火腿奄列配餐包。我問侍應點解唔係餐包，佢話餐包已經係 discontinue 啦。如果咁，佢哋就應該叉走咗個餐包喺個 menu 度啦。火腿就少咗啲，我而家俾你睇下有幾多條啊！1條、2條、3條、4條、5條、6條、7條。總括嚟講，我都覺得佢貴咗啲嘅，不過算啦，因為佢都肯俾料。希望大家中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